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整色整水嘅菜，冇錯，呢個整色整水嘅餸菜咧就叫做菠菜蝦球啦嚇。呢個菠菜蝦球咧都幾別致嘅，即刻開始做啦。首先咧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係用咗呢一個雪藏嘅虎蝦嘅，咁啊，我哋咧買一個我最信得過嘅，咁啊呢度啲蝦腸咧都已經買翻嚟嗰陣時已經冇咗噶啦 ，perfect。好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要搣啲尾啦，燉下咁就出噶咯。好，跟住落少少鹽，啲咁多白胡椒粉。咁啊，醃好咗個蝦噶啦，咁啊由佢擺喺度，我哋咧而家去搞個菠菜先。好啦，菠菜咧喺街市賣嘅啫，經已咧洗乾洗淨，切埋嗰啲丁啦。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攪碎佢嘅。首先咧就加啲水先，然後放啲菠菜落去。好，放住咁多先，加翻多啲水啦，冚實佢，跟住攪爛佢啦噃。好，唔使搞到真係溶晒嘅，打碎咗佢就 OK 噶啦嚇。好，跟住我哋要煮下啲菠菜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個菠菜汁咧倒落個煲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就用細火慢慢咧去煮翻滾佢嚇。等緊佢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切下少少半碟嘢啦，不過都有用嘅，因為咧我哋想要少少辣味喺個菜度啦嚇。咁我哋咧就斜切一條辣椒啦。然後咧薑咧，我哋就切薄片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一個長方形啦，出咗嚟咧就係變咗呢啲啦，少少菱形嘅，咁啊再可以切細啲啦。好，咁剩翻呢啲點咧？咁啊攞去做第二啲嘢咯，唔會嘥嘅。咁我一開波咧就係話呢個菜咧幾的色嘅，所以咧你切嘢嗰陣時咧又要骨子啲，就係咁啦。OK， 我哋等個菠菜滾咗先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啲菠菜咧，經已咧滾咗啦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揾定一個燒機，我哋將咧呢啲菠菜咧隔一隔佢先。嗱，我咧就想嗰啲菠菜咧快脆地去降溫啊，於是乎咧我哋就攞啲冰，放落去先。咁你哋可以揾啲羹咧幫一幫手啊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而家做緊一樣嘢咧，就係將啲菠菜 blanching 啦。其實咧 blanch 咗之後咧，我哋又想嗰啲綠色咧 keep 咗喺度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即刻咧將呢啲菠菜咧降溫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啲冰去幫手做啦。好，呢啲菠菜水係唔要嘅。啊，而家咧你就可以將嗰啲菠菜咧擺喺度攤先。而家我哋就要搞最後嗰個芡汁。好，個芡汁就係咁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一度有木薯粉啦，跟住咧就加咗啲水。咁因為擺咗一陣咧，我哋要攪翻勻勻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鹽啦、洋葱粉啦、蒜粉啦、砂糖，攪勻佢。嗱，呢個芡汁咧最後先落嘅。咁啊，於是乎擺咗一陣之後咧，佢啲木薯粉咧又會沉咗喺底咯。於是乎，記住臨落鑊之前咧攪勻佢啊！鋪地張紙喺度做乜？因為咧，我哋咧要將啲醃好咗嘅蝦咧整翻乾佢先。OK， 跟住放翻落個兜度，當然個兜都係乾噶啦嚇。然後我哋咧就可以攞啲菠菜咧，就同佢一齊撈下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會加翻啲木薯粉啦。咁咧，我哋加到幾多咧？你望落去咧，加到佢差唔多咧，黐到上個蝦身嗰度。OK， 其實咧，你個腦海入邊咧就好似幫個蝦咧整一層炸漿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啊搞掂啦。我哋搞下一樣嘢啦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熱咗一撐油啦嚇，我哋咧就準備咧將嗰啲蝦咧走一走油啦。OK， 但係今次咧我哋呢一個蝦咧，平時走咧可能我哋全晒落去噶嘛，今次唔得啦，我哋咧個火咧不要太猛，我哋咧係要逐隻蝦放落去嘅。OK， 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喐佢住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咯。有一啲咧係會甩出嚟嘅，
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大部分已經喺個蝦個身嗰度啦。OK， 熄火，搞掂呢餐嘢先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所有嘅成品咧炒埋一碟咯噃。我哋咧就燒紅個鑊先嚇。好啦，咁我見到已經有煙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加翻啲油。呢個時候爆翻香啲薑先。然後咧爆香少少辣椒1、2隻到啦，因為咧如果你爆晒嘅話咧就好辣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爆香晒之後落翻頭先嗰個蝦，然後攪翻勻嗰個芡汁，落多少少啦。最後顏色點綴嘅啫，呢啲搞掂上碟食得。食嘢，哇！真係整色整水啊！今次即刻試下個蝦先，哦 ，so cute， 好 cute 啊！呢件事正嗱，你唔係好食到菠菜味嘅啫，真係整色整水嘅就係呢一個。仲有睇一樣嘢，頭先最後落嗰個芡汁咧，唔使落晒㗎嚇，你落晒咧，就會漿糊結晒㗎啦，所以咧睇住因住嚟落，逐少落 ，OK？ 好過癮啊！呢一個擺出嚟呃下 like 啊，影下相㗎嘛，呢啲真係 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繼續